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哋 Bobo Chow Channel 哈。咁咧，今日我哋會做啲唔同嘅嘢喎。今日會教大家接一架飛機仔嘅。咁平時大家咧接飛機都係咧普普通通嘅一架飛機簡單步驟。咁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有啲唔同嘅。咁呢部飛機咧通常步驟係複雜啲同埋多啲，但係靚啲嘅，我想同大家講嚇。OK 啊，咁咧事不宜遲咧，我哋正式開始啦。材料咧暫時係需要一張 A4 紙嘅啫，好簡單。多謝。好啦，咁咧依家咧我哋都係先會將呢個咁樣對接嘅，將呢度對接啦。對接嘅，好，記得角對角嚇，唔係唔靚嘅 ，OK。每一個步驟慢慢嚟，咁就可以令你嘅飛機咧更加靚嘅。好啦，咁如果為咗下面可能方便啲啦，大家想接得好啲的話咧，可以用你哋嘅指甲咁樣大力咁樣接一接佢嘅。慢慢嚟下，大家慢慢一個步驟，唔係唔係之後咧就唔會有好處。好啦，咁我已經接好咗啦，唔知大家得未咧？咁事不宜遲，我都正式開始第二步啦。同普通飛機一樣啦，都係咁樣接嘅，都係咁樣啦。好啦，都係咁樣角對角咁樣嘅，見唔見到？好啦，咁我呢第二步已經搞掂好啦，已經角對角接好啦。第三步都係一樣嘅，第三步都係咁樣啦，一樣嘅。第三步都係一樣嘅，見到都係咁嘅 ，OK。嗱，第三步都做完，記唔記得我頭先第一步講嗰啲咩啊？如果你驚後來做得唔好咧，可以用指甲咁樣咧接下去嘅，好嘅。第四步咧就唔同啦，第四步你係會咁樣嘅接下嚟。好啦。將呢度咁樣，嗱，本來係咁噶嘛，係咪？咁咧，我哋將佢接落嚟 ，OK， 接落嚟，咁就變咗咁 ，OK。好啦，呢一步都相當之簡單，其實就唔難嘅，接部飛機，只不過係要耐心咁樣嘅，有耐性。嗱，之後第四步咧，我哋就會將佢接成咁啦，呢度對接。呢度係咪啊？咁樣嘅，咁樣對接，呢度咁樣對接 ，OK。相信都難唔到大家嘅，係咪？都一樣咁樣對接啊！好啦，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度咁樣嘅，等我示範下先啦，要。咁樣嗱，本來係直嘅，之後你將佢接住落嚟，即係另外一邊都一樣嚇，接落嚟一樣咩 ？OK， 咁咧咁樣嗬，接咗啦嚇，咁樣嚇，咁樣嘅，咁之後下一步咧，我哋就會打翻開佢嘅，打翻開之後咧。呢度係咪一個？呢度係咪頭先接咗一個角嘅？
我哋原來係咁嘅，之後我哋折佢上嚟，啱啦，就係咁啦，折佢上嚟，好簡單啦，係咪？之後咧，下一步咧對折嘛，大家都知嘅，咁樣，本來係咁，向呢度對折。都係啊，呢度咧好嚴實嘅，都係用指甲，因為咧我頭先指甲已經花咗啦，接靚啲啊！好嘅 ，OK，咁就差唔多做好啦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咧啱啱完成咗呢部嘛，係咪？呢度完成咗呢部啦，差唔多係一部飛機啦。我哋將佢對接翻，好似啱啱咁樣嘅對接翻佢。之後咧，等一陣啊，原來係咁嘅，係咪？好似啱啱嗰部，之後我哋將佢咁樣接上嚟，另外一邊都係一樣，接上嚟，咁我哋嘅飛機就完成啦。我哋今日嘅飛機咧，今日我折紙嘅堂咧就教到嚟呢度啦。咁下次我哋會做一啲更新鮮有趣嘅東西嘅。好啦，今日時間咧差唔多啦，今日嘅時間真係差唔多啦。如果中意我嘅頻道嘅各位觀眾咧，請 like and subscribe 並訂閱我嘅頻道嘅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。